大家上我哋呢堂最後嘅一堂課啦，大家如果睇條片嘅時候咧，咁應該我哋呢個學期要上呢個 Introduction to Psychology 咧，呢個心理學入門嘅課咧，都已經正式嘅堂已經上完㗎啦。點解我哋要有一條片咧？可能同大家今日都解釋過啦，就因為我哋特別係對上心理學入門嘅同學咧，即係 Introduction to Psychology 嘅同學咧，咁一般嚟講，佢起初第一個學期讀啦，咁就對於心理學認識有限啊。咁所以通常我哋會係頭嗰幾個課題咧，幾個 topics 咧，咁就會花長啲時間去解釋嘅。如果你開頭你聽唔明咧，你後尾好難跟得到啦。咁所以我哋頭嗰幾個 topic 咧，特別係可能biological psychology 生物學啊，或者係記憶啊、認知啊，即係嗰啲會用得比較多時間去解釋嘅。咁通常到最後呢個 topic 咧，我都會用一個網課嘅方法同大家去上呢個課嘅。咁就呢個課咧，我就會用廣東話嚟教啦。因為我估計最後仲會睇埋我呢條片嘅同學咧，多數都聽得明廣東話噶啦。如果唔係有啲同學，喂，我真係好想聽英文或者係普通話咧，咁你唔使擔心嘅。其實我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本身都有講即係變態心理學咧，一個好詳盡嘅，咁就有英文同埋有廣東話都有嘅，咁你可以去嗰度睇咯。但係呢個課咧就我用廣東話嚟教啦，咁希望大家容易啲理解。好啦，咁首先就講究竟乜嘢叫做變態啦？咁咧 abnormality，其實變態即係話有異於常態啫。咁所以大家就見到啦，characterized by abnormal thoughts, feeling and behaviour。咁第一個最基本嘅咧就話個變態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講緊我哋嘅思想、感情同行為都同正規已經唔同咗啦。譬如正常人，你上課你嘅思想就係諗緊課堂嘅嘢咯。咁佢又唔係喎，佢有啲即係有啲妄想嘅喎，即係譬如諗有人迫害佢啊，咁嗰啲最常見啦。情緒就譬如你應該嘅時候，你嘅情緒係穩定，咁佢唔係嘅喎，佢有時好極端嘅喎，話突然間有啲你估計唔到嘅情緒出現咯。行為都係啊，行為就話你預測到嘅行為嘅，譬如上課你就算唔聽書嘅，最多咪打下機啊、睇下片、瞓下覺。佢唔係嘅，可能佢企喺張台上邊咁咪比較怪異一啲咯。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一般嚟講，我哋心理學家或者心理學嘅專業咧，我哋都認同就係呢樣啦，叫 inner experiences 同埋 behaviour。inner experience 就係頭先講嘅，即係佢嘅情緒、思想inner 嘅下邊你睇唔到嘅。behaviour 佢睇到㗎啦。即係譬如頭先講啦，即係擒我上台啊，或者有啲人激動到佢會就想跳出街嘅喎，要嗰啲就要特別小心。好啦，clinical significance 都係重要啦嚇。一個人有病態咧，其實佢有一個臨床嘅影響㗎啦。譬如舉個例就係話，譬如有翻工佢翻唔到工㗎啦，俾人炒魷魚做唔到嘢。翻學咧就要停課㗎啦。有啲甚至要退學。呢個就係話 measurable degree of impairment 即係佢某一方面已經係有受咗障礙，有病患。所以就呢度就啱講啦，叫 atypical， 即係怪異㗎啦，即係非一般㗎啦，唔係你估計嗰種㗎啦，係嘛？嗰啲思想行為感情都超越咗常規嘅。多數都 violate social norms 嘅，即係我哋個社會有規範，覺得大約係咁上下㗎啦。佢唔係嘅，佢有異於常態咁樣咯。我成日最中意舉一個例子就話，你譬如搭巴士，你上層坐啦，成架巴士都冇人嘅，咁你咪坐喺度咯，係嘛？坐一個兩座位，你自己坐喺度。架車行下，有第二個乘客上車，咁佢又上層喎。其實好多位佢可以坐，佢係唔坐喎，佢就坐到隔離喎。呢個佢又冇做壞事嘅喎。但係咧就係呢個叫 atypical 同埋 violate social norm， 就大概咁意思啦。即係估佢唔到嘛。我哋社會規範冇理由會有即係咁奇怪嘅，咁多位你唔坐就坐佢隔離逼住，咁唔合理嘅嚇。呢個就係咁意思咯。好啦，我哋講精神病患咧嗰個成因啊 causes of abnormal behaviour， 其實3樣嘢啫。你要記住佢啦。第一個生物嘅 biological 基因遺傳嘅，有啲精神病患咧，譬如抑鬱症咧。如果你家族史咧係有淨係親屬被診斷過呢個抑鬱症咧，咁佢會病發機會大過一般人嘅，會係咁嘅。呢個 psychological 咧就話有冇細個有啲經歷令到你思想有啲扭曲啊。譬如有啲人佢細個咧就被教育咗話就話唔好信人啊，係嘛？即係有人咧就係個個都呃你，個個都壞人嚟嘅，係嘛？咁佢細個學咗啲思想咯，心理嘅。social culture 就話嗰個成長會唔會經歷咗一啲同社會有關，譬如俾人歧視 discrimination 啊，係嘛？俾人蝦、俾人欺凌啦。特別有啲人比較弱小細個喺學校會唔會俾人哋比較嚴重啲虐待過咧？有冇出現過家暴咧？咁呢個 social culture 咯。咁3樣嘢加埋就會形成咗一個可能係
某種精神病患嘅風險咯。好啦，咁首先我哋介紹第一個常見嘅同大家可能都聽過嘅就係叫做 anxiety disorder， 叫做焦慮症。咁焦慮症嘅特點係點咧？佢呢度睇住嘅 excessive persistent distracting fear anxiety。咁焦慮症嘅病人嘅特點就係佢有過量持續，而且係咧好極端嘅擔心、驚恐，好焦慮嘅，係嘛？咁同一般有異於常態嘅。咁即係舉個例，譬如大家如果係正常嘅話咧，你考試測驗之前咧，或者係你收到成績之前咧，你緊張焦慮就緊㗎啦嘛，係正常啊嘛。咁但係有啲人佢唔係嘅，佢過量嘅，係嘛？譬如你一個默書嘅焦慮應該低過個測驗啦，測驗低過考試啦，考試學校考試應該係冇公開試咁巨大焦慮啊。咁佢唔係嘅喎，佢一個小默書嘅焦慮程度咧，就等於一般人好似係大考甚至係 DSE 咁嚴重嘅，咁咪過量咯。咁persistent 嘅考試完咗，大家都輕鬆去玩，佢唔係喎，佢繼續喺度擔心喎，佢唔知擔心乜嘢嘅喎，係嘛？咁呢啲導致好驚嘅，好多嘢擔心，咁同正常係有咗唔同啦。咁呢個 central defining feature anxiety disorder 就係佢話 chronic 同埋 intense feeling 啦，係嘛？頭先講咗係嘛？佢長時間嘅，佢唔係短暫嘅，係嘛？一路都驚嘅，好多擔心嘅。咁睇嗰個性別嘅分別喎，其實咧我主要講男仔同女仔咯。女仔咧係稍為高過即係女人高過男人嘅病發嘅機會嘅。咁睇嗰個年紀咧，咩時間係最高風險咧？最高風險嘅30至44歲，你哋未到嘅，係嘛？咁你哋其實都多壓力㗎嘛，係嘛？讀書時期多壓力咯。咁但係出嚟做嘢中年咧，就除咗係工作咧，可能仲有家庭啦，仲有其他方面。咁所以就係會嗰個風險係會高些少咯。好啦。焦慮症仲有啲特點就係話，第一個頭先講咗啦，佢好驚啊，乜即係船頭驚鬼船尾驚賊，乜鬼都驚一餐㗎。有啲人咧，佢唔係淨係話考試驚喎，佢少少嘢乜嘢都驚嘅。總之老師問下問題，譬如玩卡闊咧，佢都驚到手騰腳震嘅，係嘛？咁冇理由咯，係嘛？咁嗰啲人咧，其實佢一個你仲記得一個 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 啦，係嘛？交感神經系統個過度活躍。咁你記得一個 parasympathetic，一個 parasympathetic 啊嘛，一個交感一個副交感啊嘛。咁佢呢個交感神經系統過度活躍嘅，咁你明唔明咯？成日都心跳冒汗手震咁咯。有啲焦慮嘅情況咧，就話過度解讀咗將來嗰啲事情，咁佢有思想就話乜嘢都災難性嘅，係嘛？即係明明考試都 OK 嘅喎，唔係太差，佢硬係覺得自己咧就唔掂㗎啦，會好大意就意思係一定唔合格咁嘅。就算佢最後合格咗咧，咁佢呢個焦慮都放唔低，咁成日都好緊張啦。somatic symptom 就話，即係嗰個身體出現咗啲問題啦，就係譬如成日呼吸好急促咁樣嘅，係嘛？好驚咁咯。panic attacks 咧就話有啲人咧，佢因為長時間好多嘢擔心，佢有時會經歷咗突然間咧就出現個 panic attack。panic attack 即係點咧？即係好地地譬如喺圖書館溫下習咧。咁突然間就好似有俾人襲擊咁㗎，心跳得好快嘅，好似就嚟死咁，呼吸唔到咁樣嘅，咁呢個比較嚴重嘅。咁所以呢啲咪病徵係嘛？好似心悸，跟住突然間就好似個心跳出嚟咁啊，個胸口又痛啊，會暈咁樣嘅。咁有啲通常呢啲咁樣嘅 panic attacks 咧，佢就會關聯做某一種嘅情況嘅。有啲人可能頭先講圖書館溫習嘅情況啦，有啲人咧就會係人多嘅地方，咁佢就會出現呢個 panic attack 㗎。咁有啲人唔知幾時嘅，總之就估計唔到咁樣都會有嘅。好啦，第一種焦慮症咧，我哋叫做泛類症啦，係嘛 ？Generalized anxiety disorder。泛類症嘅特點係咁啊，就係即係好多嘢驚係嘛？咁但係佢啲嘢驚咧，佢就唔係特定關於某一樣嘢嘅。咁即係點咧？譬如學生嚟講咧，返學又驚啦，搭車又驚啦，驚有交通意外啦，食飯又驚啦。驚食嗰啲中毒啦，食物中毒啦，係嘛？做功課又驚啦，做功課驚做錯啦，係嘛？屋企又驚啦，係嘛？驚屋企有人會病啦，會死啦，拍拖又驚分手啦。總之呢啲叫泛類症嘅特點就係乜嘢都驚。咁你見到mind 係 every concern 係嘛？樣樣都驚一餐。uncontrolled strong persistent anxiety 控制唔到嘅，佢都知唔啱，佢都知過量，但係佢話我都唔想嘅咁樣咯，係嘛？身體上一樣都係平時焦慮嗰啲病徵嚟㗎啦。成日好冇力做嘢啦，肌肉係好緊張繃緊啦，係咪？個思想咧又有時又好燥咁咯。咁多數都唔係幾瞓得到覺嘅，有個 sleeping problem 咋。咁你諗下，你個身體成日咁樣點樣瞓到覺？要持續6個月以上咯，係嘛？咁如果偶然咧
就未當佢係犯罪症咯，係嘛？一定要遲咗一段時間先係咯。咁啊，仲有第二種嘅，咁啊呢種焦慮症咧，我哋有時咧用一個方法幫佢醫嘅，咁叫 VRET 咁啊，Virtual Reality Exposure Therapy，咁啊比較現代啲，因為使用電腦咯。咁你睇呢個圖片其實咁咯，即係好似一個 VR 咁就俾佢睇一啲佢最驚嗰啲地方咯。譬如佢最驚去人多嘅地方咁，嗰個 VR 咧就慢慢循序漸進咁樣，令佢有啲想像出佢驚嗰啲地方，係嘛？咁但係當然啦。佢喺個 VR 度咧，嗰個 VR 咁樣冇出現任何真係對佢有危險嘅嘢啦嘛。咁希望佢咁樣叫 exposure therapy 咧，令佢慢慢接觸得多、見得多咧，咁佢就可以減輕咗佢呢個對某一種情況嘅驚恐啦。咁呢個就係醫治方法啦。好啦，咁另外一個普遍嘅精神病患咧，叫做 mood disorder。咁啊 mood disorder， 大家如果覺得好陌生喎，咩叫情感失調咧？其實我一講咧，第一個普遍嘅病你就會明嘅，佢叫抑鬱症咯，係嘛？叫 depressive disorder 啦。咁所以呢個 mood disorder 咧，其實佢有個情況就係叫 severe disturbance in mood and emotion。佢就一個情緒方面嘅嚴重嘅串擾，即係佢失調嘅個情緒唔好啊。咁第一種咧就叫做 depressive disorder 啦，係嘛？咁就係重鬱症 major depressive disorder。咁個特點咧，大家都估到啦，係嘛 ？profound sadness，佢一個嚴重極端嘅唔開心、抑鬱嘅情緒。冇晒生活動機，冇晒生活興趣，係嘛？咁就比較緊要啲係嘛？咁但係另外一隻叫做persistent depressive disorder，咁呢隻就叫做抑鬱得嚟咧，佢就唔係重鬱嘅，咁有啲人叫做輕鬱症啦，係嘛？咁但係持續時間比較長啲。呢個抑鬱症咧，佢有啲個案咧係長達10年嘅喎，即係可以有呢個抑鬱嘅病徵，咁長達10年，咁就抑鬱症危險咧就係、好多病人咧，佢最後都會尋死嘅，因為實在啲病徵佢對一個人太煎熬嘅。bipolar disorder 即係鬱躁啦，嘛鬱躁咧其實佢都有抑鬱嘅病徵，咁但係咧佢好奇怪嘅喎，好多病人咧佢話日頭嘅時候佢係躁狂不可一世嘅喎，鬧人嘅喎，對人侮辱啦，咁有時做啲好高風險嘅決定咯，會好快，但係如果成日都到咗夜晚佢抑鬱嘅，咁呢樣都係啦，有機會係會自殺嘅喎，因為對佢抑鬱嘅程度咧。夠嚴重咧，佢有機會自殺嘅，咁即係都係好煎熬咯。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叫鬱躁症嘅病徵啦。好啦，咁望一望呢個咧，其實解俾大家聽，點樣構成一個mood disorder 一個情緒失調嘅。咁首先第一 biological vulnerability啦，咁會唔會係有啲基因遺傳咧？屋企裏邊直系親屬會唔會係有曾經病發過啦？嗱，如果有之後咧，到再加個 psychological vulnerability，譬如佢有一個基因。佢未必會病發嘅，咁但係佢又唔好彩喎。咁佢細個你知喎，如果屋企人有某啲精神病患，咁佢屋企人咧係製造一個教育或者一個思想教育俾佢嘅喎。譬如成日同佢講，喂好危險嘅喎，出街又危險嘅喎，搭車又危險喎，咩都危險喎。咁令到佢有一個思想係咪影響咗咧？咁再唔好彩啲一個 stressful life event，譬如細個俾人哋孤立啦，冇人同佢玩啦，再嚴重啲可能俾屋企人虐待過啦嚇。咁呢啲加埋晒之後咧。產生一個唔好嘅後果出嚟喎 ，negative attribution 喎，咁佢就會有啲思想，佢覺得我咁樣做都係冇用噶啦，我將來都冇希望噶啦，係嘛？即係有啲無助感出現咗。當然啦，嗰啲 stressful events 加埋嗰啲心理嘅影響咧，佢就會 trigger 咗某一種內分泌啊嘛，係嘛？咩內分泌咧？之前咪講過嘅，係嘛？嗰啲令我哋會好緊張、壓力嗰啲壓力荷爾蒙皮質醇啊。即係我哋都係類似 neurotransmitter 咁，幫我哋其實我哋打仗噶嘛，真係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需要佢啊嘛，但係我哋都冇事冇幹咁，做乜要嘅係嘛？咁嗰啲人就會過量啦。有時亦都會因為咁，你成個人咁緊張，又覺得人哋就會害你，咁邊有人同你做朋友啊？social support 咪冇咯。全部嘢加埋一齊，咪搞到個病咧係越嚟越嚴重啦。所以一個小朋友咧，佢就算有遺傳咧，佢唔係一定即刻病發嘅。但係佢有啲遺傳咧，就間接影響到佢屋企嘅情況啦，出嚟識朋友啊，或者返學嘅經歷啊，嗰啲之類啦，慢慢幾樣加埋，就可能去到10幾20歲或者20零30歲咧，就不斷累積得夠嚴重嘅時候咧，好多時就呢個時候就會病發咗出嚟咯。好啦，講一個咧就真係比較最嚴重嘅精神病患啦，叫做 schizophrenia。咩叫 schizophrenia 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思覺失調咯，係咪？一講大家明啦，即係精神分裂症，係一種思覺失調類嘅病出嚟嘅。
精神分裂症咧，佢嘅特點就係話，佢係完全一個人咧就乜嘢都做唔到噶啦，絕對係一個即係完全100%冇喪失工作能力噶啦。好多時都要住院噶喎。佢特點係點嗱？如果你有筆喺度，你解呢兩個字咯，叫 hallucination 同埋 delusion。精神分裂症嘅病人咧，佢嘅病徵咧之所以係麻煩或者嚴重咧，就係佢有兩個情況。第一個叫即係嗰啲幻覺式嘅問題嘅。通常幻視咧、幻聽咧，佢成日聽到人哋有把聲嚟講嘢啦，指揮佢做嘢啦。見到啲冇存在嘅嘢啦，妄想係咩？妄想你見到一張海報你就知啦，即係嗰啲妄想啊。譬如妄想同某一個出名嘅人已經係戀愛緊，甚至要結婚啦。有時係妄想被追殺啦，被通緝啦、被跟蹤啦，呢啲都係常見啦。所以大家頭先你都聽我講啦，叫 behaviour extremely brisk，因為嗰啲怪異行為怪異得好緊要嘅，即係成日好似對住空氣講緊嘢咁嘅，自言自語嘅。佢其實覺得自己唔係自言自語，佢話有人同佢傾緊偈都唔定嘅。呢就係精神分裂症嘅病徵啦。呢個病咧係特別強嘅 genetic factors 啦。即係好地地，如果你冇有呢個遺傳咧，其實你係患有呢個病嘅機會咧係唔係咁高嘅。但係如果你家族特別直系親屬咧，佢有思覺失調，即係或者係精神分裂症嘅，曾經係被診斷過某呢種病咧，你最後有病發嘅機率咧係比一般人大好多嘅會。好啦，跟住介紹一個病咧叫 dissociative disorder，即係解離式失調。咩叫解離式失調咧？可能你曾經有時聽過有啲人話點解佢有幾個人格咧？就係嗰隻啦。睇下喎，佢話 dissociative disorder，people become dissociated with sense of self，without memory identity。佢有時咧好地地一個人，譬如佢明明個名叫阿坡啦，阿坡咧就係一個會計師嚟嘅。但係有時你會發現佢咧到咗夜晚變咗第二個人出嚟嘅。佢自稱自己係第二個名嘅。佢亦都係有時有啲案例咧，佢個人格都變埋嘅，即係變咗女人聲都有嘅喎。其實其他嘢咧，個性格都變晒嘅。呢啲咁嘅病患咧，就叫做解離式失調啦。有幾種嘅叫做解離式失憶啦，dissociative amnesia 啦。depersonalization derealization disorder 啦，即係冇咗自我去自我去現實嘅失調啦。有啲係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呢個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 類似以前我哋叫做多重人格啦，就大家就明白啦。多重人格即係話一個人佢最高案例咧，其實就真係超過100個都有嘅。真係比較誇張啲，匪夷所思。大家真係會諗下，好地地點解有呢個 dissociative disorder 咧？好多都係因為經歷過創傷，都有講stressful traumatic experience。譬如有啲案例係因為俾人侵犯、俾人虐待長時間，之後咧佢做咗幾個人格出嚟。至於點解幾個人格就會幫到佢應對嗰個創傷咧？大家第時讀 abnormal psychology 就留意下啦。不過而家俾少少 tips 你。如果你叫阿坡，你被侵犯，呢個阿坡呢個人格係咪好痛苦啊？你咪唔想要佢啊？但係唔得喎。但係如果你冇意識，令到自己有多一個身份出嚟咧，你咪可以用一個冇受過侵犯嗰個身份嚟到生活咯。個原理就係咁啫嘛。好啦，講一講啲醫治方法咯。介紹咗幾種常見嘅精神病咧，介紹醫治方法。我哋有幾款嘅。第一個 psychodynamic。講 psychodynamic 你即刻要記一記，你仲記唔記得 unconscious 同埋 conscious 呢啲咯？id 啊 ego super ego 啲鬥爭，無意識同埋意識嘅鬥爭咯。所以如果係psychodynamic 咧，即係呢一類嘅理論嘅醫治咧，其實主要咧係幫到個病人咧，將佢一啲無意識嘅嘢變咗意識咧，個病患就醫得好噶啦喎。譬如有一個人點解佢有咁多妄想咧，咁多焦慮咧？如果根據呢個 psychodynamic 弗洛伊德學派咧，佢就係一個人咧，應該係好多無意識主宰住佢。佢咪唔知啦，即係唔知點解自己有時候會好傷心喊，又唔知點解嘅喎。呢個係無意識啊嘛。如果幫佢即係無意識增加到佢嘅 awareness，變咗意識，原來我咁樣嘅，因為我細個經歷過呢件事，佢都唔記得咗係嘛？2歲發生嘅事，你而家20歲點記得？但係經過某一啲方法，譬如好似類似催眠咁咧，個卡人醒翻起就會原來因為咁，個病會減輕咗。第二個 behavioural approach 咧，如果你仲記得我哋有一堂講 learning 啊嘛，係嘛 operant conditioning、classical conditioning，你透過獎罰啦，係嘛曾經 pair up 咗啲唔啱嘅一啲嘢啦，譬如話有啲人好怕動物嘅，點解咧？因為俾狗咬傷，以後好驚啲類似嘅動物，因為佢會諗起
一諗起狗咧，佢諗起佢受傷痛啊嘛，咁啊兩樣嘢配合咗，即係好似隻狗仔流口水，因為個鐘聲咁一樣啊嘛，係嘛？咁啊要幫佢做啲行為嘅改造咯。咁另外一個叫 quality of posture，quality of posture 主要係幫人改變咩咧？叫 dichotomous 或者 distorted in thinking。有啲係思想扭曲嘅，譬如以前俾人教錯咗，話全部人都唔係好人嚟嘅，個個人都係想害我嘅，咁呢個係錯嘅思想嚟啊嘛。咁你要幫佢教翻正佢咯。全部人咧係有啲會想害你，有啲係壞人嚟嘅。喂，不過好多都好人嚟啊嘛，係嘛？咁你要幫佢改變翻啦。咁所以我哋睇下咯喎。咁啊，就譬如有啲而家現代流行有個叫 CBT 咧，我哋而家會講嘅 CBT 咧就將認知嘅治療咧結合埋行為嘅。咁啊，第一個就要改變佢嘅思想咯。咁所以呢度見到啦，可以間住個 change maladaptive condition。我哋心理學 maladaptive 咧，即係嗰啲唔好嘅思想啦，係嘛？冇適應嘅唔健康思想。咁但係佢要教佢點咧？要有啲 behavioral coping strategies 啊，即係通常有啲人有精神病患咧，佢自己慣常用一套自己覺得啱嘅方法咯。譬如話避開人啦，匿埋屋企啦，係嘛？有啲嘢食飲酒啦、吸毒啦，咁呢啲咁要教翻佢改翻正佢咯。咁啊呢個 client-centered approach 咧就話平時我哋比較多使用嘅。咁啊呢個 client-centered approach 主要就話認同一個人佢係點咧？佢有一個呢度見到係嘛？有個 basic capacity of personal growth， 即係佢有能力去自我成長嘅。咁只不過係點咧？只不過係周遭嘅環境對佢約束住。咁啊 person-centered approach 就好似幫一個人佢成身俾啲鐵件鎖住咗，所以佢嘅潛能發揮唔到，咁出現某一種心理唔正常嘅情況。咁啊呢個 person-centered approach 咧，好似就係話類似咧，就將嗰啲鐵鏈咧逐條解開咗佢。咁呢個人佢自己會諗到辦法點樣成長嘅啦。好啦，咁啊呢個 psychodynamic 啦，咁我哋講下 psychodynamic。咁啊大家見到啊，係嘛？好似呢個 Sigmund Freud 啊嘛，依家瞓張床瞓喺度嘅。咁啊，所以大家成日睇一啲電視啊、電影講到精神治療咧，咁啊有張床喺度。其實呢個好鬼老派嘅。咁啊好老派就話呢個 psychodynamic 其實佢目的就係 enhance self knowledge， 咁就好似類似催眠咁咯。好似我頭先話齋，佢原本有啲嘢佢唔記得咗嘅。佢唔係唔記得嘅，佢係唔識啊嘛，即係佢嗰時太細個啊嘛。咁而家唔知點解佢可能有啲人會係咁嘅喎，譬如話去到夜晚佢就會喊嘅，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嘅，又或者唔知點解去到多話嘅地方就會好驚嘅，係嘛？佢都唔知點解嘅。咁佢覺得我都冇嘢經歷過啊，原來唔係，係好細個經歷咗，因為佢唔識應付，太細個，佢壓抑咗落去，咁啊變咗無意識咯，係嘛？無意識。而家催眠之後有機會即係精神分裂咧。嘅病人咧，佢係將呢啲無意識嘅嘢講得翻出嚟，一講得翻出嚟，佢寫翻之後咧，佢覺得咦情緒好咗喎，嗰個病情又減輕咗喎，呢個就係 psychodynamic 對病人嘅醫治嘅方法嚟咯。咁所以有時有啲方法我哋叫 transference 啦，係嘛？咁啊精神分析學派嘅治療咧，咁佢有時會咁嘅喎。transference 就話希望個客人咧將佢過去啲經歷投射咗喺個 counselor 嗰度，咁透過一種類似催眠嘅方法啦，咁個客人咧就會將譬如舉例以前俾人哋蝦過，冇好好解決咗，咁而家就將佢過去俾人蝦，蝦佢嗰個人咧，咁投射咗落去嗰個 counselor 嗰度，可能有啲咩怨氣咧要發泄咧，都可以向個 counselor 發泄咯。咁就又係嗰樣啦，將佢啲無意識變咗意識，病情就會減輕得到咯。咁另外呢個 free association， 咁其實 free association 比較簡單嘅啫，即係好多時就會要求個客人咧。就由第一樣佢諗得起嘅一樣物件諗起，然之後諗第二樣、第三樣、第四樣、第五樣，無限去聯想。呢個原理就話，當一個人毫無約束、自由咁去聯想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增強咗佢覺察力喎。咁佢覺察啲咩咧？咁覺察到自己究竟唔開心，或者而家咁痛苦，個原因係乜嘢啦？將以往啲嘢帶出嚟啦。dream analysis 就可以理解到啦，係嘛？因為我弗洛伊德相信我哋好多人冇意識嘅嘢咧。其實喺個夢裏邊可以表露到出嚟啦，解釋個夢咁咪可以咯，係嘛？有啲 defense mechanism 啦，係嘛？希望你仲記得我之前講過少少啦，係嘛？譬如話投射啊，係嘛？之前我哋上嗰個 developmental psychology 同埋有啲 projection 啦、displacement 啦，咁佢點解有啲人點解成日乜嘢都怪責人咧？係嘛？憤世嫉俗啊，做出咩唔好都話人哋令到佢咁嗰啲做 projection，解釋俾你聽係點解咧？係嘛？咁佢又可以幫到佢，原來明白咗。原來我嘅原因係因為我細個有一種唔好嘅經歷啦，係嘛？可能俾人蝦過，或者係受過傷嘅，咁呢啲咁樣啦。好啦，interpretation of parapraxis 動作到錯啦，就譬如有時有啲人講嘢前言不對後語啊，
係嘛？或者係明明中意佢就話好憎佢啊！有時講漏口，個 silver tongue 就話其實我好唔中意你咁，其實佢唔係佢講漏口，平時佢成日都唔係嘅，佢成日都話中意你㗎。點解嗰次要咁講咧？咁呢就係 misspeak 啦。咁啊呢啲地方咧都可以幫一個客人解釋得到究竟佢而家面對嘅問題係乜嘢啦。咁啊所以就叫做 increase knowledge and awareness 咯，係嘛？咁啊清楚翻自己嘅問題喺邊度啦。好啦，咁啊 behavioral therapy 咧，咁啊大家都應該仲記得冇幾耐之前，我咪上一堂課係關於學習嘅，就係講嗰啲嘢咯。咁啊，你見到呢度 class conditioning、social learning，咁啊 operant conditioning。咁啊，譬如一個人咧，佢好驚蛇嘅咁啊 class conditioning 會唔會係細個嘅時候佢睇過一啲電影，見到條蛇咬死咗人咧，係嘛？咁啊，佢咪見到蛇同埋死亡咪聯繫咗啊？咁啊，所以治療咧就要令佢明白，咦蛇咧而家係好少會有機會咬死人嘅喎，係毒蛇先有嘅喎，咁樣咯，係嘛？咁啊 social learning 咧就可能佢見過有啲人，或者佢有啲朋友屋企人咧，好似驚曱甴咁，咁佢有樣學樣嘅啫嘛，係嘛？咁啊 social learning 咯，咁啊而家可能俾佢觀察下，有啲人咧原來同蛇玩咧，咁都冇事嘅喎，咁啊可以就觀察學習咯。咁啊 operant conditioning 咧，大家記得係關於獎罰啊嘛，係嘛？咁啊可以如果循序漸進，佢可以接受到，唔使咁快揸住條真蛇嘅。譬如佢可以睇關於蛇嘅電影，係嘛？如果佢有蛇嘅驚恐咧，佢電影都唔敢睇嘅，咁啊，如果佢夠膽睇完，可能10分鐘有條蛇嘅一個影片，咁俾啲獎勵佢咯，咁啊俾啲 token 佢咯，儲埋幾個 token 幾個券，咁咪俾份大禮物佢都得噶嘛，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啦，用啲唔同嘅方法就對症下藥咯，係嘛？如果佢係驚蛇可以咁做咯，咁啊譬如有啲人咧佢係沉溺嘅喎，係沉溺係佢係賭博嘅，咁都係一種病態嚟嘅。咁行為治療都幫到佢嘅喎，因為沉溺賭博咧，佢最慘就係佢有時真係贏到錢嘅，咁佢咪一不斷加強佢繼續去賭咯，佢唔可以走噶嘛，因為你叫佢走，佢話喂唔走得啦。如果你真係而家走咧，咁下一鋪就贏啦嘛，咁佢係唔肯走，咁呢個行為治療咧，咁就要俾啲教訓佢先得啦。咁譬如有啲之前我同大家講過啦，電擊嗰啲都係一種行為治療嘅方法咯，係嘛？俾嗰啲痛苦佢咯。咁啱講完係嘛？reward punishment 啊，咁所以如果佢一個人曾經點解沉溺某一種行為咧，好可能咧，就係因為佢曾經以前咧被獎賞過。大家記住啊，冇懲罰咧，其實都係一種獎賞嚟㗎。不如你去賭博，咁如果譬如你唔係輸好多錢，但係你偶然一鋪咧，咁其實都好大獎賞性嘅，咪有刺激㗎嘛。咁叫 self-rewarding 咯。及後咧，我哋有一種治療咧，就叫做 CBT 咯，咁 CBT 咧其實就結合咗思想改造同埋有啲行為治療，同埋俾獎罰佢，而且個思想就話同佢講某一種嘅思想其實係錯嘅，分析俾佢聽，希望幫到一個人咧，佢嘅思想合邏輯啲、正路啲。咁睇下咩叫做思想係嘛 cognitive therapy 我哋而家講啦。好啦，有時有啲人咧，佢有啲 dysfunctional thinking 啊，即係嗰啲思想咧就錯亂晒。譬如我舉個例，頭先講嘅就話，認為全部人都係壞人咧，呢個就叫 dysfunctional thinking 啦。因為人係有壞嘅，咁但係都有好嘅，係嘛？咁所以佢話100%人都係壞嘅 dysfunctional，係嘛？錯亂咗嘅。好啦，咁要幫佢改變咗思想喎，因為我哋認為咧個思想被改變咧，佢啲感情就好翻嘅喎。譬如佢因為個思想覺得人都係會呃我㗎啦，會害我嘅，咁佢係咪驚啊？係咪憎啊？咁佢係咪避開啲人啊？咁呢點樣幫佢咧？有兩個人叫一個 Albin Ellis，一個 Aaron Beck 咧，佢就係提出一套理論出嚟就係咁嘅喎。呢個 ABC framework，咁大家可能睇，如果睇住個 screen，你可能睇少咗少少字。你如果開咗個 PowerPoint 一齊睇咧，就會睇得好啲。咁ABC 就話第一次，有啲 adversity 嘅嘢發生咗，譬如有啲事嘅，佢覺得係唔好嘅嘢嚟嘅嚇。舉個例啊，譬如老師話喂今日出成績啦，咁咪個 A 啦係嘛？咁個個人都係正常常，但係佢又唔係好驚喎。佢話死啦，呢個天跌落嚟啊，大鑊啦！咁點解有件嘢發生咗之後咧？其實佢有個解讀嘅喎，佢有 belief 喎。佢會解讀咩咧？佢就會解讀，每一次派張成績咧，我都一定係唔好嘅，一定喎，記住我一定喎。好啦，佢一諗到咁個 emotion 係點啊？emotion 梗係驚啦。咁所以件事咧就唔係個 A 係老師派成績啫嘛。派成績唔會令佢驚㗎，係因為派成績之後咧，佢有一種唔正常嘅思想，就話我一定唔合格㗎嘛。咁你有冇啊？如果係咁咧，你就次次一出成績之前，你一定驚到手騰腳震嘅喎，係嘛？因為個 B 啊嘛。
咁所以呢個 ABC framework 一個認知治療咧就話喺個 C 未出現之前咧，俾個 D 佢，改變咗佢嘅 B。個 D 咧就要挑戰佢嘅 B 喎。我舉例啊，譬如頭先嗰人話，派成績係 A 派成績啊嘛，B 咧就話，我一定死㗎，一定唔合格㗎。好啦，咁個 D 就話要 challenge 佢嘅 B 喎，就話咁你有咩證據證明你一定唔合格先？有冇先係嘛？過去你派咁多次成績，有幾多次合格，幾多次唔合格啊？冇理由一個人佢次次都唔合格㗎嘛，係嘛？咁啊令到覺得咦係喎，我唔係次次都唔合格喎，我有50% 機會合格㗎喎，係嘛？咁當佢改變咗佢啦，咁有個 E 出現啦，咁啊 effective new rational belief， 佢個思想係咪少少合理啲啊？即係 rational belief， 即係唔使一定好積極嘅，係理性啲咁得㗎啦。咁所以有啲人誤會佢以為思想即係認知治療就話幫一個人有啲好積極正面思想，其實唔係。我唔使咁積極正面嘅，我只係一個理性得㗎啦。即係話你唔係一定成功㗎嘛。過度樂觀係害死好多人㗎喎。我只係需要佢點啊？我只係需要佢理性就話你有50% 機會係失敗嘅，但係你起碼有另外50% 係會成功㗎嘛。咁個新嘅感情咪出現咗啦，係嘛？新嘅感情咪正常感情咯，唔使過度亢奮嘅，但係起碼唔會擔心過度抑鬱先咯。好啦，咁最後呢個咧就叫 person-centered theory。person-centered therapy 咧就呢個 Carl Rogers 啦。咁佢認為點咧？佢哋話人咧點解會唔開心咧？其實佢係好多時我哋嘅 potential 啊，呢度見到啊 potential， 或者我哋嘅潛能啊嘅能力咧被約束咗，咁解決唔到啊。咁所以呢個治療咧就話你一定要承認一個人點咧，呢度寫住話 based on assumption 喎。咁人咧就 essentially trustworthy， 人咧係可靠嘅，有潛能嘅，有用嘅，係嘛？咁佢亦都 capable of self-direct growth， 佢係可以自己成長嘅喎。咁同學就會問咁佢可以自己成長，咁點解佢咁唔開心有病患？佢就係我頭先講咯，有好多條粗鐵鏈鎖住咗佢。譬如佢細個嘅時候，屋企人好多期望俾佢，佢明明中意做運動嘅，屋企人話做運動冇前途嘅喎，咁叫佢讀書喎，咁有條鎖鏈咯。翻到學校老師亦都係咁樣嘅，識啲朋友又係咁樣喎，個社會又係咁樣喎，咁將啲鎖鏈鎖住晒佢。咁佢嘅潛能可能係運動嘅喎，佢可以做一個好嘅運動員嘅喎，但係冇咁嘅機會。咁person-centered therapy 咧，透過一種尊重同埋接受咧，令到一個人咧就發現咗，原來我有啲嘢其實真係可以做得好啲嘅喎。咁Carl Rogers 佢話有6個條件咧，如果出現晒咧，一個人其實自己成長㗎啦，唔使你幫佢乜嘢。咁我哋作為 counselor 或者 psychologist 心理學家，就係要幫佢發生咗呢6樣嘢，即係希望佢有呢6樣嘢。咁佢具備咗之後咧，咁佢自己可以走㗎啦，係嘛？佢可以成長啦。不過大家明啦。呢6樣嘢認真唔容易出現到。第一個 contact between therapist and client， 第一個你去醫治佢，治療佢，你同佢有一種信任關係先啦。咁contact 出現咗啦。第二個 incongruence between client experience awareness， 第二個個 client 咧係出現咗某一種嘅唔協調啊。呢個唔協調，咁佢先要醫啊嘛，唔係佢想乜你要去輔導佢啊。佢嘅唔協調咧就話佢嘅思想同埋個經驗唔協調。舉例，佢嘅思想希望自己可以達到學霸級嘅成績。但係佢 experience 咧，咁未至於話好垃圾嘅，但係達到唔到學霸級啊嘛，咁我咪 incongruence 咯，有種不協調咯。好啦，咁第三就係 therapist accept the client unconditionally without judgment, disapproval and approval。嗱，呢好緊要喎。個 counselor 咧，或者個治療師咧，就要接受一個人咧係無條件接受佢。咁接受佢做咩啊？因為佢值得接受咯。咁你同我就好地地一個人點啊？佢話佢要值得接受啊。咁你就諗下，其實每一個人與生俱來都係平等嘅。佢係有唔同，每一個人有唔同嘅潛能嘅。咁你係冇理由唔接受一個人嘅喎。佢調翻轉嚟諗啊，你冇理由唔接受佢，咁你咪接受佢咯。咁即係意思點啊？喂，你可以係計數好叻，喂，但係隔離嗰個同學可能係好中意語言嘅喎，再隔離嗰個中意運動嘅喎，再隔離嗰個中意畫圖畫嘅喎。咁個人你用同一把尺就係用學術計數嚟 judge 佢，咁你梗係覺得你叻晒啦。咁但係當你明白之後咧，你就覺得冇資格，你唔接受人啦。咁所以呢個接受咧 unconditional approval 咧，接受咧其實係本嚟就需要嘅咯。咁所以呢個你又唔會批判佢咯。咁呢個第三咧，第四就話 therapist classes empathic understanding and high internal framework reference。第四就我頭先講啦，當你如果接受一個人咧，你開始會有同理心，理解佢而家受緊係咩痛苦，即係意思理解佢而家佢啲鐵鏈鎖住係幾咁痛苦。佢原本係運動員嚟嘅可以。但係而家有人攞一把尺由細到大攞嚟量佢，就係計數。
咁佢梗係會用一世時間覺得自己係愚蠢咯，係嘛？咁你要理解佢發生嘅嘢係幾咁痛苦咯，係嘛？咁第五咯，叫 client perceive the therapist unconditional positive regard and proper understanding。嗱，你幾明白個 client 唔重要喎，最主要個 client 咧係咪覺得你真係無條件接受佢？咁所以呢啲冇得假嘅。你話我愛你呢種愛咧，究竟個 client 受唔受到啊？咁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有啲人佢想說服你，佢係尊重你，但係你硬係就接受唔到，佢係幾愛你或者尊重你嘅喎。咁呢個就關係到咧，你第一係咪真誠咯？第二你有冇辦法令個 client 真係接受到你？咁你就要諗下。所以 person-centered therapy 咧係好着重一個人嘅表達能力，點樣可以表達到令個 client 或者因為有啲人佢覺得好唔公道嘅，我明明真係好中意好愛佢嘅喎，好尊重佢啊，點解佢 feel 唔到啊嘛？好多阿爸阿媽都諗唔明嘅，咁呢個就係你要學習要練習嘅地方咯。好啦，咁最後個 client willing to use the therapy relationship to facilitate his or her personal growth。最後咧就話個 client 自己，佢真係都有咁嘅意欲，希望透過呢個輔導達至個自己嘅自我成長。咁即係話最後講一句咯，一個人咧，如果佢自己都唔想改變咧，其實你點樣幫佢都冇用嘅，即係佢成身都係鐵點。你幫佢解釋係點咧，佢係唔喐就係唔喐嘅。咁所以係要幫到個 client，佢自己有意願去想改變同埋或者佢想成長先至得咯。好啦，咁講個 family therapy 啦。咁有時咧舉幾個例啦。咁就係我哋醫治啲家庭出現嘅問題，可能大家都聽過啦。個人嘅問題咧，可能離唔開家庭，咁所以要輔導嘅咧，要處理嘅咧，好多時處理到家庭嘅問題先啦。譬如 family couple therapy 啦，幫助啲家庭處理佢互相嘅糾紛啊，或者有啲唔係一定係結咗婚嘅，可能係兩個人拍拖都有嘅，教佢哋點樣解決困難啦，將有矛盾嘅時候點樣應付啦。咁有一個叫 care model 啊，咁 iceberg metaphors 啦，即係用啲metaphor 中文嚟講，或者係嗰個寓意啦，係嘛？即係譬如話iceberg 係一個冰山啊，冰山寓意咩咧？冰山寓意咪一個家庭，哇！如果咁係冰封咁嘅，咁你嘅關係點樣樣咧？係嘛？呢啲治療咧就係幫到個家人咧，佢可以改善到佢個家庭裏邊嗰個溝通方法甚至有冇好好咁做好自己個家庭角色咧咁樣啦。呢個 structural family therapy 咧就 relation between among subset of family member。好多人佢個家庭裏邊，佢雖然係有父母或者有兄弟姊妹，有其他家庭成員嘅，但係佢根本唔能夠同其他家庭成員好好咁樣溝通得到啊。可能某啲原因咯，係嘛？咁最後講呢個 family constellation 咧就話幫個家庭嗰啲成員咧重新再聯繫過啦。舉個例啊，譬如阿仔永遠都唔係好識同老豆溝通嘅，越嚟越大之後咧，好似有世仇咁嘅。旁人睇出嚟咧，好似呢兩個唔單止唔係屋家人，好似係仇人咁嘅，係嘛？咁其實佢哋唔係嘅喎，個仔都中意阿爸，阿爸中意仔嘅喎。佢原來唔識點樣溝通，唔識點樣去相處嘅。咁呢啲就家庭治療咧，有時都係要教先至教得嚟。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將呢個精神病患mental disorder 即係 abnormal psychology 有一個濃縮版俾晒大家啦。咁如果你聽得明咧，你有認真去聽咧，咁你去讀 abnormal psychology 咧，咁你就會容易舒服好多咯。好啦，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啦。希望有機會再見大家啦。或者下個學期啦，拜拜。